家好啊！今日嚟到長沙灣巡台啊！呢一間呢叫做 KDA， 係比較舊嘅夾公仔場。咁我揾到一台1987嘅相機台，佢係低檔嘅膠袋台嚟嘅。嗱，貨多檔又低呢，證明台主呢對佢嘅台性呢係相當之有自信嘅。咁我哋一步步睇下佢有啲乜嘢進攻嘅手段可以做啦。咁首先膠袋台呢，基本上係冇得俾你脫爪噶啦。咁加上佢有驗收啦，基本上你唔可以瞄準到一個好薄嘅位置去易收嘅。咁另外佢內雕好似都好穩定。咁我主要就試下打保位或者2樓睇下有冇機會啦。OK， 呢度試下抽底保位。唔得，天地太高啦，擋唔住啊！拉多啲貨過嚟先。咁呢一台呢，其實同上一集夾納 BoBo 嗰一台嘅處境呢，有啲類似嘅，好多進攻嘅手段都唔用得。但係佢低檔內雕大，咁你可以利用佢嘅內雕。咁依家係做緊啲咩呢？我要去內雕嘅時候呢，唔係掟去背景，而係要撞到背景反彈出嚟。OK， 依家背景嗰盒再抽底保位，有啦，呢一下擋到，不過佢冇向前碌，佢向咗右邊碌。背景又出現啦，抽下面嗰盒可以保位反彈。如果佢前面有個平台，會唔會可以直接出貨呢？話口未完，平台出現啦，試下抽出嚟保位。哇，好可惜啊！今次就碌咗去左邊，但係就證明咗嗰個位置呢，保位反彈嘅成功率係好高嘅。OK， 第3次啦，再抽底保位，竟然比右邊快過出貨。OK， 今次碌啱方向，上咗擋板，有啲危險，但係重心喺洞口入邊，試下用後面嘢翻佢。OK， 成功出貨1987相機，終於脫離呢個保位地獄啦。下一台，跟住我哋嚟到 Cormany， 呢個係 PopMart 嘅盒台，有得倒爪喎，咁拉背景嘅盒過嚟呢，應該唔難嘅。哎呀，我目標俾平台，咁要打其他盒先啦。OK， 有啲驗收。OK， 好似唔係有啲喎，驗收都幾大嘅。但係爪力就好強嘅，聽到佢收爪呢，非常之大聲。OK， 再夾佢應該抽到佢出嚟啦。哇，驗收有冇1秒啊？咁要早啲收爪啦。佢驗收好大，但係俾你吸角喎。咁呢台可能係打2樓吸角出貨啦。咁佢有得吸角呢，拉貨嘅難度就低啲啦。雖然驗收好大，但係你可以留到一隻爪喺盒頂呢，佢就有機會拉出嚟啦。有不自覺打出2拍添。哇！呢個吸得太薄啦，呢個吸得好靚，不過卡咗擋板。
哇！呢下脫詞咗，差少少。咁其實燃收係點樣捉嗰個拍數呢？簡單嚟講呢，你撳完收爪之後，佢延遲咗幾多先收爪呢？咁你撳落爪嘅時機就提早幾多？咁呢一台呢，我打2拍嘅時候呢，佢去到第3拍先收爪。咁佢遲咗1拍，你落爪嗰陣呢，就要提早1拍落爪啦。呢個空位太大啦，要再拉滿少少。如果粉紅色嗰盒 Melody 可以瞓平就好啦。睇嚟又唔夠空位俾佢瞓低，試下夾側窗嗰盒 Samuel。又唔記得咗去燃收添，試下打2.5拍，睇下入唔入到爪先。唔得，咁要打3拍啦。睇落3拍應該 OK， 今次頂得爪。OK， 嚟多次，睇可唔可以吸佢上嚟。OK， 依家等機會吸一次深啲嘅。Serious， 出得乾脆啲得唔得？呢個高度試下2.5拍吸過，撞玻璃拍數會短咗，再早少少落爪。OK， 成功出貨。咁呢一台嘅解法都好明確啦。2樓靠擋板，跟住吸角出貨。咁跟住落嚟就要睇下有冇辦法重現呢一個窗位啦。你側窗有冇辦法直接吸出貨呢？不過拉滿少少後邊嘅先。OK， 稍微擋咗。45度角粉紅色嗰盒可唔可以拉平呢？呢盒都幾唔聽話，一直都唔瞓低。算啦，我哋直接拼側窗試下。呢個位一直俾前旁下嘅爪位我，試下可唔可以喺2樓拉到盒落嚟先。睇嚟呢個位比較難帶落嚟。再直拼試下，呢一個盒嘅角度斜咗，睇下冇辦法吸過先。哇！個爪喺玻璃出面，呢下差少少，要再早啲。唔得，咁要再揾機會啦。45度角會唔會夠力吸出貨呢？喂，做乜推返走啊？OK， 趁佢依家堆咗過嚟正窗呢，我哋話後邊。好，咁依家1樓呢就滿咗好多啦。OK， 成功幫台主擺返好個陣啊！咁 Melody 呢個做咗斜台，咁我哋唔搞佢啦，推埋另一個過嚟，試下用燃收嗰段時間撥佢向前先。係機會啦，不過角度唔係好理想。OK， 謹慎啲，慢慢去調整嗰個拍數。
比較接近啊，要再早少少移收。喂，呢下冇燃收嘅，突然之間早過平時收走，咁呢度要重新揾機會啦。有種俾隻酒背叛嘅感覺。呢度好似有機會吸上嚟2樓喎。會唔會拍得太整齊呢？OK， 睇下依家可唔可以2樓吸過嚟洞口邊啊？其實一爪喺頂呢，即係拍數係啱噶啦。咁依家就係睇佢燃收嗰陣呢，揈得生性啲啦。Nice。OK， 今次嘅角度非常之好，安全啲，睇下有冇辦法拉個檔過嚟先。諗落後邊有斜台，其實應該安全嘅。我哋試下直拼啦。OK， 後旁爪位會轉前旁嘅。我哋吸角要一爪喺頂，轉一轉爪喺有少少嘅地方落爪。好，似樣啲啦，再試下。OK， 依家叉左邊嗰隻爪要貼到隻盒嘅左邊。叉好少，試下甩大啲，等轉爪轉得多啲。爪位都啱啦，咁依家就睇佢燃收生唔生性。OK， 成功出貨啊！咁依家難得砌好咗個台面呢，再試少少睇下有冇機會先。頂咗走，反而變咗平台。咁就試下有冇機會拉後邊嗰盒上平台啦。哇，差少少，好似有啲機會喎。哎呀，半隻腳上出嚟跌返落去。正門嗰盒有冇機會呢？哇！一入爪呢就掟得好兇狠啊！試下呢盒打落平台先，又落返去，咁試埋剩低啲幣呢，冇機會就算啦。哇！竟然喺我最後一個5蚊嗰陣先上到2樓，咁依家呢，就睇下拉唔拉到去側窗啦。拉到過嚟就有得打。OK， 拍數找位都啱，咁跟住嚟就睇佢燃收生唔生性啦。短邊呢可以吸角嘅位太少啦，所以你見我落爪嘅位呢都比較謹慎。OK， 機會啦，吸咗過嚟側窗，同埋分平咗，更加容易吸角。OK， 到咗窗位啦，只要唔入爪呢，就等出噶啦。
呢個角度好靚，有冇機會呢？爪位唔啱，要轉翻啱個爪位。哇！呢一下冇吸起，呢下遲咗落爪，要再早翻啲。OK， 成功出咗2盒 School Panda 同埋1盒 Labubu。咁今集呢，就俾大家睇到一台比較少有延收帶但係可以吸角嘅台。延收帶嘅台呢，就更加考驗大家對爪位同埋拍數嘅理解啦。雖然難度係比較大，不過佢有得吸角，冇推天車，大洞口。咁喺香港台式機嘅環境呢，有得就必有失嘅。咁佢呢一台呢，其他台性都俾足你嘅。如果佢延收都冇呢，應該就俾人打爆啦。如果冇延收呢，你要面對嘅可能係推天車；如果冇推天車呢，你要面對呢，可能係縮洞口要解凍。咁就建議大家按照自己嘅喜好同能力去揀台啦。如果想睇我繼續巡台打台嘅，記得訂閱我 channel， 同埋記得 like 我呢條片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